嗱，六哥，出餅，好嘅，我落隊俾裝住啊。唔使，我趕時間，我走先。嗯，好，慢慢行，六哥。好。咦，六哥咁多齊嘅，咩齊別嚟過？生普啊，同我大鵬哥買嘅生普啊，幾錢啊？ 188咯。唔係啊嘛，咁貴啊，賺你唔少啦，以後咪我同大鵬哥買啦。唔係啊，康188七餅啊，成5斤重㗎，實惠又口飲啊，我試過先買㗎。哦，咁平嘅茶葉啊，一打口嘅，人哋賺你唔少啦，好似執到寶咁。飲茶啱自己口感就得㗎啦，我就係中意幫大鵬哥買啊，你吹麼？證明飲下得唔得？唔得哦，要飲你自己揾大鵬哥買啊。六哥咁小氣嘅，六哥，大鵬哥，你啱先係咪賣咗啲茶葉俾樂哥啫？係啊，咩事啊？我見到阿康又話你賺咗個樂哥好多，又話你啲茶葉唔得。由得佢啦，誰人背後無人說咧，做好自己咪得咯。大鵬哥，人哋咁話你，你都唔同人哋計較嘅。周東，飲茶嘅人咧，心水就好清嘅，有乜好計較啫？做人嘅嘢一計較，心就亂，心一亂，做咩都亂。飲茶啦，試下六哥啱先買嘅呢個生普啊。呢個生普入口柔和，又冇苦澀味，幾好啊！好飲咪得啦。呢個咧係2024年嘅一個景萬生普，佢嘅特點咧就係高香同埋柔和，回甘生津，花香密韻又明顯，茶底都唔錯噶，你睇下。哇，係喎，條索整潔，牙頭豐富，幾好啊！做咩阿康講到佢咁差嘅？一樣米養百樣人，呢個茶餅咧內外都一個料嘅。我俾翻試下。哦，好啊，多謝大鵬哥，咁我翻出去做嘢啦。嗯。周東，你又同大鵬哥買茶葉啊？收你幾錢喎？唔係啊，大鵬哥送俾我嘅啫嘛。咁好？大鵬哥，好，坐啊。大鵬哥，係咪有咩靚茶啊？我呢度冇咩茶啱飲嘅喎。唔係啊，你有生普㗎，整俾你試下啊。呢啲啊，我俾翻飲啊。就係呢啲喎，多謝大鵬哥。唔使客氣，任值咩錢嘅。不過康，有句話你要記住，打爛人哋嘅飯碗，你未必能夠食得飽；吹滅人哋嘅燈，未必能夠照亮道理；塞咗人哋嘅路，你未必能夠行得幾遠。所以咧，少做啲損人不利己嘅事情，詆毀咗人哋，又損壞咗自己名聲，何必咧？不如提高下自己。如果你想飲茶嘅，得閒多啲過嚟。知道啦，大鵬哥。有啲嘢咧唔同你計較，唔代表我傻；個厚道咧唔代表我笨嘅。飲茶。